OK，大家好，今日嘅第二個 video 就係開 Inside Out 嘅卡收藏卡。咁我就開始開佢啦。就點開呢？等等啊。OK，有2、4、6、8、10張。即係開到啲咩牌先？應該咁樣開。開到阿二唔係呢個係咩啊？呢個係阿賢，呢個係唔係呢個係阿珍，呢個係阿賢，呢個係驚，跟住呢個係 anger，呢個第一包。唉，我決定用膠紙開。OK，阿壽，我最中意嘅阿壽，因為好似我，咦，呢個阿善，有啲睇先 SR，呢個就冇特別，呢個 SR，呢個 SSL、SR、CL、SL 已經重複啦，不過唔同樣嘅，已經重複啦，但係已經唔同樣嘅，係啦，呢個 SR，呢個 UR， 哇！呢個一定要。呢個一定要，呢個第一次收 SR 係阿壽嚟嘅。好，第三包阿善 SSR， 跟住呢個已經重複，呢個已經有第三張喺呢度啦。第三張呢啲重複我諗就會 free 咗佢啦，如果有人中意嘅話。CL 耶，上次好似冇中 CL 嘅阿壽，跟住呢個 SR。咦，開始有相同啦，呢個係相同嘅 SSL。咦，呢個新嘢嚟喎，情景題。有冇講係特別版啦？呢啲特別版就擺喺度啦。ML， 哦 ，ML。今一次嘅 ML，跟住呢個 SL， 呢個第二嘅，呢個好似都有，不過擺住喺度先。哇 SSL 已經有重複，不過呢度我會收嘅，因為阿壽係我嘅本命。CL 呢個 SL， 哦
angry，SSR。好，呢個已經重複啦，SR。跟住呢個 ML，ML 係，跟住呢個 SR。咦？又重複啦噃！呢個 SR。呢個係實色卡，呢個係透卡。係。剩翻2包，有冇更多的阿愁同埋阿樂呢？SSR 未出現過 ，discuss 討厭嗰啲未出過。SSR 呢個已經重複啦。已經有重複啦呢個，唉，跟住呢個閃卡嚟嘅喎。SL 要睇啊！好 ，SSR 已經第1張係重複，跟住呢張 SR 未有，跟住呢張都未有。好，呢張已經重複啦。重複嗰啲咧就唔搞住，就先搞咗個 SSR。有2個唔同款嘅阿珍啦，跟住阿善啦，跟住我嘅本名 Senus 阿愁啦，跟住睇翻佢出咗，跟住阿 Angry 啦，唯獨是呢2張係特別嘅。一個特別嘅係 UR 嘅應該係，但呢張冇寫講係咪 UR。有啊 SSP 啊，呢個係 SSP， 呢個係 UR。呢啲特別嘅啲我就會擺落去特別嘅簿度。跟住呢個 CR 就出到紅 Angry 阿路啦，阿愁啦，阿愁啦，同埋阿驚嘅。跟住 SR 啦，應該有重複嘅，但我未睇。呢個就咁樣啦，跟住暫時睇係未有一張啦，呢張已經重複。呢啲係我未有嘅。跟住3張閃閃，一個係阿樂啦，一個係阿怕醜仔啦，同埋一個係阿蕉。我記得我嘅社工好鍾意呢個角色嘅，咁我所以就會諗住送俾佢，即係因為我見佢都好鍾意呢個嘅。跟住呢個就係阿樂嘅 ML 啦，同埋
真嘅一個 ML 啦。咁呢度分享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鍾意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拜。